今年打比咧就已經名花有主啦，百賀飛駒咧嚟香港之前咧一場頭馬都未贏過，咁啊結果佢服役嘅第一場頭馬咧就係香港嘅打比大賽，咁啊呂健威亦都係繼金槍60之後咧再贏多一次嘅，而韋紀力亦都相隔咗好耐咧香港再贏大賽啦。係啊，恭喜威哥啦，即係再贏打比啦。咁其實捉完即係有開心就有唔開心啦。其實捉完就真係蝕咗個形勢咧，亦都可以反映到呢隻馬原來咁勁喎。哇！末段做嗰個時速嘅，淨係谷即係沙田嗰啲2000嘅終極時速嚟嘅，蝕咗個慢步速爭一步啊！咁都可惜啦。始終有時打比真係㗎啦，你即係個取位即係一身功名，即係只係一次嘅啫。咁啱啱好百賀飛駒就叫做半偷雞成功啦。咁希望呢隻馬咧今季都可以繼續上啦。咁啊，呢一堆4歲馬咧，大家留意住佢哋日後嘅進度啦。咁有部分跑完打比做翻自己喺原班作戰咧，都一樣係好有樂氣嘅。咁跑完啲大賽啦，星期3晚繼續喺沙田啊，不過跑泥地夜賽9場啊，提下大家係9場嘅。咁啊頭場開跑咧係6點45分冇提早。咁啊3天6保獎冇多寶，不過喺尾場咧第9場咧4重彩及4連環就有150萬嘅多寶啦。停賽復出就有楊明倫，咁啊停賽騎師包括有近期受風順嘅艾杜拿啦、巴道希威森、毛顯東，咁啊下次停賽咧就黃志宏，就係5班啊，都係5班1200啊，拆兩組啊，因為4班1200拆兩組，5班1200拆兩組，啊落班都有成4隻㗎，咁睇下啲落班馬佔唔佔到啲着數啦。型到爆咧就轉咗去蘇慧賢馬房嘅。今季暫時啊，呢一刻最好泥地上邊嘅騎師係黃寶利啊！星期3晚佢騎好多係佢之前贏開嘅馬，包括呢一隻標誌多多。其實拆咗兩組就即係代表水準就唔會話太高啦，因為將啲實力馬就攤開咗啊嘛。弱之中再減弱。冇錯，咁所以我繼續都係揀翻隻標誌多多啦。咁上一次都係精選嚟㗎啦，呢隻馬。咁希望佢能夠有打搭咯。其實呢隻馬關鍵就係佢出閘嗰下，其實佢起步嗰佢唔係好快嘅啫。但係而家現階段希望佢即係跑多幾場，跟住成熟咗咧，佢只係關鍵嘅出到閘咧，佢就可以再贏嘅。因為上一次咧，其實我 check 翻嗰啲短途咧，嗰晚咧冇乜邊隻馬可以一放到底嘅啫。佢能夠做得到，仲要入到直路初一騎就甩開咗啊！跟住先俾嗰隻南區王追佢嘅啫嘛。兩隻馬都甩開咗，後邊都係出色冠軍嚟㗎。咁仍然都係即係留喺5班孭住個中磅，用阿黃寶嚟繼續減10磅，繼續好跑嘅。如果佢繼續出閘順利咧，有權打搭再贏啊！我睇。雖然5班嘅連接馬比較少啲，但係上季到依家都同馬房有一隻啦，全程路通。我都預計呢隻好跑啊，同埋呢隻係黃寶嚟冇得掂嘅馬，而且喺神課上邊你睇佢跳咧好定嘅，人馬真係夾檔嗱。雖然佢仲有少少搶，啲腳法唔靚，但係冇以往咁急、咁狂、咁亂㗎啦，已經。由黃寶嚟跳起上嚟係有板有眼㗎，所以呢隻係佢操控得到嘅馬咧，可以繼續寄予信心嘅一票嘅。咁啊，另外就係型到爆啦，因為蔡明紹咧，我相信佢就可能係拆咗都拆唔勻咧。佢原本一路都係摸實呢隻型到爆嘅，但係到最後可能應承咗謙謙君子先啦。咁啊，結果咧就俾咗阿班德禮，不過執過12檔。其實呢隻馬我自己覺得次選嚟嘅，所以我揀咗做精選場次，我覺得有機會冚下隻標誌多多嘅。當然啦，能力就一定係唔高㗎啦。型到爆嗰陣時，我哋40幾分，成日都講緊呢隻馬近而無威脅嘅，場場都係近喺啲泥地1200。好啦，咁但係而家21分啦喎，比嗰陣時減咗20分啊，短短都係半年時間啫嘛。咁今季其實都冇喺呢個路程真真正發展嘅，咁成日都係想諗住試下增程，考啲田草1400啊、1650米啊、谷草啊、泥地又好，都係揾唔到出路。咁而家可能真係能力有限啦，即係隻馬係唔叻，係啲叫做低班嘅短途後上馬咯。咁而家減夠分啊，咁啊落翻嚟縮翻去谷草泥地1200。佢過往上名路程嚟啊嘛，嗰陣時喺4班式上名喎。咁如果有到時個場地利追嘅話咧，呢隻咧都有權爭 win 嘅。有隻都可以再諗一諗，即係今場可能都係搏一搏嘅啫，就係隻準鋼。因為其實前一次贏泥地啊，雖然贏啲變化地，但係都幾出色。上次諗住翻去草地都接近過，但係真係一步都冇好差嘅，即係解釋唔到。咁唯有講，即係可能泥地叻佢好多咯。嗱，今次翻過嚟正常嘅泥地，你可以再俾多次機會佢嘅，有分頭㗎，因為上次大敗啊嘛。咁所以呢一隻就可以叫重新再叫睇翻住咯。睇下正常泥地佢夠唔夠跑啦，佢係贏濕萬嚟嘅。咁加多第3選就係隻神速密碼咯。能力都唔會高㗎啦，不過你落到嚟5班換咗批唔同嘅對手，有個內檔咧，咁都可以加入埋考慮嘅。落班就花果猴王啦，咁啊今次田泰安咧就跑五福星啊，跑去運來勇士啊，俾咗霍宏星都有機會執到煎堆喎。扶搖世勁咧，呢隻係初出馬，屬於姚本輝旗下啦，咁啊呢隻都係輝哥自己引入嘅。
睇下係咪好似溝女超嘉嘉咁啊，一出喺泥地都跑得好啦。咁啊，運來勇士啊轉咗去尤達榮馬房，咁啊跑過幾次泥地就全部都入得到三甲。前一場就好勁喎，贏馬姿態。咁啊，上場就真係小打塔啦，馬房我都唔知點解咁唔科學嘅。咁但係你唔科學嘅計法就係你隔咗一格，你今次咪有機會又贏翻咯。因為前一次佢贏咧，雖然係少少變化場地，就係贏得係好出色嘅。今次4檔好跑嘛，你咬住啲好位，咪好似你贏馬咁樣啫嘛。田泰安可能應承咗5福星先，咁啊霍宏升近排手風順啦，同埋都要收拾心情啦，即係祝願佢都騎到100分㗎啦。咁我諗呢隻都係繼續好跑嘅。另外有啲變數嘅就係標之星河呢隻側身馬咧，其實一路以嚟咧，佢都唔差嘅嗰啲表現喺草地，咁但係今次轉過嚟泥地咧，從個血統上邊情深意重嘅，第一唔係無的放矢嘅，第二就係你睇翻佢啲泥地集咧，佢課都走得靚嘅，所以呢啲喺個血統同埋神課上邊嗰個試集咧，係有啲根據轉過嚟泥地咧，就隨時令到你哋呢一堆互相對嚟對去嘅對手咧，就殺你哋一個措手不及嘅。正路去計運來勇士當然係牌面馬，但係暗盤咧呢一隻標之星河贏晒，我亦都覺得絕不意外嘅。我都同意啊。其實如果佢適應嚟，佢贏得添啊。呢兩場千四佢都幾勁啊。成日都話啦，田草千四嗰啲賽事水準就一定係高於谷草1200、沙田1200同埋泥地1200。咁當然沙田1200有時就要睇馬嘅。咁你遇到啲超級馬就冇得講啦嚇。咁但係過到嚟泥地，佢一定係賺得到級數嘅呢隻馬。咁如果你信血統嘅話，佢啲種就冇問題嘅，跑即係泥地啊。咁加上試集表現都係 OK 啦。預期都係會有飛嘅熱門分子之一嚟嘅呢隻標之星河啊，有權冚下隻運來勇士㗎。再揀翻就係隻星火燎原啦，因為星火燎原其實同運來勇士一樣嘅啫，佢轉過嚟跑泥地之後係上場差少少，但係佢都仍然係有獎金名次嘅，同埋嗰場咧贏得自然贏。係黃寶利一隻自己走得好順嘅，咁巧合嘅，全部後邊都唔喐。咁啊，但係今次10檔都係要早段比較被動少少，佢都好後生嘅啫。所以今場我認為都係睺埋啲後生馬為主㗎啦，擸埋隻肥仔精神啦，佢都係啲草地轉過嚟，都係搏陣下呢啲嘢。1200啊，擸埋隻肥仔精神啦，睇下咪呢4隻搞掂啦。咧我揀咗4場10嘅南區王啦，同埋8場7精彩動力。我揀咗頭場啊，1場1金絲勝仗，2場9標之多多。提多一次大家啦，嚟緊星期3咧係跑沙田泥地夜賽，大家唔好去錯馬場。頭場開跑係6點45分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